想飲肉骨茶又唔想搞咁多嘢，用呢個現成嘅肉骨茶湯料包呢，就最慳水慳力。排骨出水洗乾淨，薑略為拍扁，蒜頭去咗最外邊嗰層衣，洗乾淨，切去少少嘅尾部，好似咁樣。我呢度係2公升嘅水，加400克嘅排骨，一整個嘅蒜頭，一嚿薑，我加入2個肉骨茶嘅湯包，你哋按照上面嘅說明份量去加就得㗎喇。大火煲10分鐘，然後轉小火煲佢個半鐘，加返適量嘅鹽調味。